老闆娘，你收工啊？姨你好啊，啊，你收工啊？準備收工啦，做咩阿姨？我嚟到有條魚，魚？係咩魚啊？黑鲩，哦，你拉過嚟啦，係啊，我睇睇，好大條個，做生喎，生個，啊？生個，哇，咁大條啊？係啊，我逐啲同樣個，你自己同養啊？係哇塞，咁大條，你前有20間廠條魚？啊？係啊，我拉好多檔，一唔愛啊，人哋唔可以啊？係啊。我睇睇，咁靚魚你做咩唔留自己食嘅？哎呀，條魚啊，好矜貴咁，唔食草噶，唔食草啊？要食鵝噶。哦，呢啲飛魚啊，佢呢啲食草啊，老闆娘食草嘅。哇我睇睇，要生喎。嚇？咩嚟？嚇？魚啊！啊？魚啊！阿姨攞過嚟喺度收，我睇睇。犀利嘅，成20間重嗰條魚。哇，好難得嘅喎。死咯！你睇，阿姨，喂你條魚都反肚咯，養唔到啦！我呢度我20斤一條魚，有喎。幾錢啊，阿姨？150蚊啊，150蚊咁貴啊？13蚊啊，因為呢啲魚好中意。呢條魚可以㗎，不過要你幫我加工喎。我幫你加工，係啊，可以啊，幫你加工啊。而家嘢包起嚟。 13蚊啊，我又要俾20蚊佢加工費，13蚊得唔得？得啊，我攞咗佢翻去。好啊好啊，因為我家婆好中意食呢啲魚。啲魚好易㗎，即係話我上攞買，不過話留天人買都留唔到啊，啲養唔到死啦。我抽唔到啊，好大條個。哦，得啦。因為好少，好難得有，哎呀，好難得有咁大條魚。得啦，你幫佢買啦，幫我嗱，我俾200蚊，你走翻150蚊俾我，因為佢130啊，你20蚊加工費嘛。好加工費？係啊，我加工費唔使啦，我免費幫你唔劏。好意思嘅咧，快啲。唔使啦，你喺度你幫襯人都幾廿歲買咯，唔使啦，免費幫你劏。冇事冇事，得㗎唔得㗎？冇事冇事，好閒啫，即係俾錢130蚊啊。係啊，哇！啲魚養咗幾多年啊？養3、4年㗎啦。3、4年啊？哇，好犀利！唔食草嘅，啲魚食咗㗎，食好矜貴嘅，好難得嘅喎。係啊係。等等，我俾錢你翻嚟啦。哦，唔該你啊，阿廉女。你攞翻你食得咁大條魚。阿媽你睇睇。因為生活問題啊。哦，生活問題啊？係啊。150蚊喺度。哦。阿袁妹話俾加工費佢唔收，咁我俾埋俾你啦。多謝你啊，係嘛？哦，多謝你。幫我劏咗佢唔得啦，多謝你廉女嚇。老闆娘麻煩你幫我加工一下啦。哦，冇事冇事，因為咁大條魚啊，屋企冇咁嘅工具搞。係我有啲能搞喎，咁大條魚成20幾斤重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哦，放咗血先係嘛？嗯，收咗血先咯。呢條真係好靚，睇到未啦？白先酸啊，睇到未啦？係啦係啦，可以嘅條魚。啊啲魚鱗可唔可以食㗎？嚇？啊啲魚鱗可唔可以食？魚鱗？啊，啲魚鱗可以食啊。哦，咁你幫我留埋起魚鱗啦。你要魚鱗啊？咁食得係咪嘥啊？係咪啊？可以可以，我幫你試下咯。哦，即係你意思話整得魚鱗出嚟啊嘛？係。嗯，好好好。哇塞，呢條魚。阿浸平人會唔會黐住啊啲魚？唔會啊，唔會㗎。係喺屋企3、4個人都搞唔掂啊！唔使3、4個人。係啊，呢啲咁簡單喎。幾湯嘅係咯。啲錢咧就好硬㗎喎。係咯，因為澱粉重啊嘛，係咪啊？嗯。好犀利嘅啫！點搞魚鱗啊？哇，咁靚嘅魚鱗！哇，張都好犀利喎，烤得差唔起身。阿張刀好犀利喎，張刀一刀落㗎啦，滑滑刀，都好似唔使力咁啊！見你劏條魚，日日劏都慣挑嗰啲。哇！你啲肉都好靚喎嚇，係咯係咯係，好魚條魚啊，靚咯，即係靚魚條啦，睇到未啊？白白淨淨啊，啊，係啊。咁大條魚我睇你唔使力咁個好似，唔使力啊？係咯，好輕鬆啊斬啊，唔夠肉幾靚啊？係咯係咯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完全好似唔使力咁，你咪劏條魚。哇！啲肉真係好靚，睇啲流水啊，係啦，攞嚟炆好食啊！啲肉你剪酸菜葉啲瓜嚟我炆咯，係啦，煎佢炆蘿蔔好食。啊，肉好靚啊！呢啲魚炸魚乾好食咧，炸魚乾啊，細個攞冷曬啦嘛，係啦，咪幾靚啊！一啲血都冇，係咯係，靚啊，靚到。喺你劏咧好咩嘢？我哋喺屋企搞唔掂啊！嗱，呢個冷係啦。哇！呢個魚腸仲靚喎，邊個冇買錯啊？你睇腸真係靚啊，幾手？係啦係。佢話呢條魚佢養唔到，所以我唔收啫，養到我收翻嚟。係啦係啦。哇！呢嚿嘢啲靚魚包啦，係啦。哇！成呢個以前個魚都寶貝嚟嘅，寶貝係啦。嗱，呢啲春攞嚟啊，係啦，好靚。我哋切咗片先，搞瓜先。哦，你中意啦，反正你中意點整點整啦。我幫你擠爛你張刀咋，咁大條。唔會，刀你硬多唔會唔會。咁大張刀我唔好。一個搞掂啦，係咪？係咯係咯係咯，好犀利。一陣俾你睇個20大唔大條邊？好大20。哇！即係魚骨咧，好似啲青菜咁個。哇！
犀利喎，真得。把刀真係雙魚神器喎，真都咁犀利喎。可以啊。誒點講咧？我哋湯魚嘛，主要靠呢把刀嘅。係啦。如果包唔包食得好難玩食個。係啦。咁老嘅魚俾你飲到佢咁輕鬆。啊，佢魚猛嗰隻佢。喺屋企啊，鋸切鋸唔難啊，啲魚皮鋸唔難啊。啊張刀啊，唔知做乜鬼，買極都買唔到一張靚刀嘅。買唔到靚刀啊？係啊，好煩啊！有冇刀賣啊你？我冇刀賣，我姨就大把呢個刀賣我。咁你張刀喺邊度買啊？我呢刀？我呢刀我係專門去買呢樣嘢，廠家電製嘅咯。哦，咁㗎，可唔可以買一張啊？幫你買張？好犀利啊張刀！廿幾斤嘅魚好似食冷青菜咁嘅。刀眼你要利啊，唔利好難湯魚啊嘛。係咯，所以好難買到。就見到你張刀咁靚，就想買張咯。哦，睇下幾犀利，嗦聲嘅，好解壓啊！見你湯。喺邊度買啊？邊度買啊？即係咁啦，如果你想開你個頭像啦，有嗰間有嘅咯。咁就得啦。係啊。哦，係咯，好犀利喎。嚟，依俾你睇下熱照，真係好靚啊嗱。哇，你真係好靚啊！係啊，兩隻手風頭都裝唔晒個，好犀利喎，形容得。好易啊嗱，都好靚啊，咁咪人好值錢㗎嚿。係啊。成條魚就最值錢呢嚿啦。你話幫你打包俾你啊。哦，好嘅，唔該你。唔使。你幫啲手工幣俾你啦。唔使啦，你冇阻住做生意，我要唔得閒啦。